咁你會唔會推薦我哋俾你嘅朋友咧？會，係，一定會。多謝你。好，你最中意係邊一 part？我最中意啊，梗係呢個啦。係啊，Hello，又嚟到我哋遠日空間新落成嘅單位啦。細嘅單位我哋睇得到啦，今次睇下我哋大單位點樣設計。好，咁一入嚟會見到我哋玄關區啦。咁喺佈局上面，首先我哋做咗少少處理嘅，我哋希望個空間可以更開闊、更大。喺間房上面，我哋退咗少少，令到我哋成個空間除咗有我哋基本嘅一啲換鞋凳嘅功能啦、掛衣區啦，同埋鞋櫃以外咧，我哋今次仲新增一個非常特別嘅展示空間。喺展示空間嘅部分啦，我哋首先做咗兩組嘅處理，一組係我哋成組特殊訂製嘅不鏽鋼嘅一個展示，同埋我哋樹脂玻璃配合嘅一個造型啦。咁呢度咧主要係放業主嘅收藏啦，係一啲開放式嘅展示啦。再貴啲嘅收藏，我哋點樣擺呢？我哋做咗一個博物館形式嘅博物館嘅燈光啦，同埋我哋喺上面做咗一個全通透嘅處理。正如葉子啱啱所講啦，我哋呢個玻璃咧係人手搬運上嚟，為咗係乜嘢？我哋令到佢冇咗玻璃嗰條切面啊，上過我哋喺我哋觀賞我哋嘅展示物嘅時候，嗰個效果會更加好。跟住我哋就去到主廳啦，唔係呢邊啊，呢邊偏廳嚟嘅咋，過嚟呢邊睇睇。主廳係咪有電視先係主廳咧？主廳咧其實就唔一定有電視嘅，但係我哋都有喎，喺我哋呢個位置。之後等我哋正式介紹下主廳啦。咁喺主廳嘅部分咧，佢會分成兩個區域嘅。咁一個係我哋嘅餐廚區域啦，同埋一個咧就係我哋社交嘅區域啦。咁喺我哋社交嘅區域入邊，我哋希望可以有一個聚落式嘅 sofa 嘅結構，令到成班人有一個好舒服嘅一個傾偈嘅空間。喺餐廚區域上面咧，成班人其實聚會最多都喺呢個地方。咁所以我哋喺個空間上面，我哋區分咗我哋煮嘢食嘅空間啦，同埋我哋中島嘅區域啦。咁喺呢個空間上面嘅設計咧，個天花上面啦，因為量體結構，我哋分開咗幾個空間，我哋希望可以呈現到一啲兒時嘅情懷，一啲有屋頂嘅屋啊。咁我哋希望喺呢度都可以同樣做到呢個效果，所以喺最主要聚會嘅區域，我哋做咗我哋一個斜頂嘅天花去修飾咗而家量體嘅位置，同時可以連結到一啲兒時嘅記憶。我哋喺中島嘅區域或者將我哋完整嘅中島台啦，一兩個人食飯，我哋就可以坐喺呢張中島台上面啦。咁我哋希望可以有一個更開闊嘅空間。電器部分安排咗紅酒櫃嘅位置啦，我哋喺隔離我哋有成套嘅一個雪櫃啦、蒸焗爐啦，我哋一啲小電器嘅位置咧都安排喺同一面嘅部分嘅。我哋希望根據業主嘅生活啦，去創造咗最大嘅便利、更舒服嘅空間。主廳我哋講完啦，喺我哋玄關區右手邊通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域同偏廳啦。咁點解我哋會安排呢個區域？其實有一個故事發生咗。去做量尺嘅時候，業主同我哋介紹，其實呢個地方會有啲燈光影響到喎。咁我開頭諗緊會唔會話係討厭呢啲燈光或者點樣？我哋諗緊點樣避免佢，但原來唔係。聽手原來業主係享受呢啲地方嘅。咁我哋就希望，譬如兩個人少着兩杯嘅時候，喺偏廳嘅時候，可以利用到呢啲燈光，然之後就唔係避免佢啦。入到嚟呢個地方咧，就係我哋主要主人房嘅休息空間嘅區域啦。你會見到其實我哋仲有兩個入口嘅，呢個係我哋第一個入口，係通過我哋偏廳呢個位置入到嚟嘅。首先會有我哋一個祈禱區啦，喺啲門後邊咧都會有我哋嘅一啲掛衣嘅區域啦，同埋我哋一啲收納櫃嘅部分嘅。喺第一個入口入到嚟，其實就係我哋床嘅區域啦。咁基本床頭櫃啦、背景牆啦，同埋中意嘅嘢嘅展示嘅部分啦，同埋我哋電視嘅部分啦，都會喺晒呢個位置嘅。點解我哋一間房有兩個入口呢？第二個入口入到嚟究竟係啲乜嘢呢？我哋過嚟睇呢邊睇睇。都係呢個位置咧，最主要咧就係我哋衣帽間嘅區域啦。所有衣物嘅收納咧，我哋希望都可以喺度處理好嘅。除咗有呢邊開放式嘅衣櫃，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主廁區域，亦都係我哋喺設計上面相對着重嘅區域啦。我哋希望首先增大佢空間先，可以做到一個更加舒適嘅廁所。所以喺佈局上面，我哋首先將我哋廁所推大咗一倍，令到佢有更好嘅空間，包括我哋洗手台嘅位置啦，一個浴缸嘅位置咧，淋浴嘅空間啦。我哋想呈現相對開闊嘅感覺，相對喺浴缸上面嘅處理，我哋希望就用啲非嵌入式嘅版本啦
可以有一個造型嘅成個空間嘅焦點。有啲空間我哋一定需要隔開嘅，譬如我哋淋浴嘅空間。我哋今次亦都希望可以做到我哋玻璃嘅隔斷啦，令到佢通透性更加強、更加舒服，可以展現到成個空間應有嘅深度同闊度。我哋喺呢個單位入邊咧，我哋有專屬嘅一個洗衣嘅空間。咁呢度咧就係洗衣房啦。哇，個回聲有啲大。洗衣機啦，我哋拖把池嘅部分啦，應該有嘅一啲洗衣用品嘅一啲收納啦，咁全部都會喺晒呢度嘅。如果大件嘅，可以通過我哋熱風嘅功能去處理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專屬嘅一個洗衣空間啦，可以保留到出邊空間嘅一個整潔度。所以我哋今次喺設計上面特登增設咗呢個洗衣嘅空間。咁成個單位就睇完啦，咁你會見到啦，喺大單位嘅處理上面，我哋唔單單淨係考慮喺收納啊，或者一啲物品擺放嘅需求，我哋更加想貼近嘅係業主本身嘅生活形態，去詮釋佢嘅故事。咁希望利用到我哋嘅專業啦，發揮空間嘅優勢，結合生活形態之後，可以創造咗一個更美好、更舒適嘅生活。如果你都想擁有一個貼近你生活形態空間，歡迎隨時嚟揾我哋，我哋遠日空間，我係 Jack，我哋下次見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，快啲inbox我哋免費量尺啦！